宇宙船已經到咗咯，都係時候翻我哋嘅宇宙啦。相信今日大家都已經好熟悉情感電池。如果見到有壞人利用呢一樣嘢去犯罪，大家記得要通知銀河聯邦啊！咁就不如等大家好好咁記住我哋啦！宇宙刑事卡邦無限，宇宙刑事卡邦武士道，宇宙刑事卡邦亮光，我哋一定有機會再見㗎！拜拜啦！咁少？拜拜。轉頭好快咧，我哋3個宇宙刑事咧將會再次登場嘅，咁啊嚟緊咧將會係佢哋嘅攝影合照會。咁啊各位咧大嘅合照嘅朋友咧，記得唔好行開啦，稍等一陣，佢哋咧將會再次穿越宇宙嚟到我哋嘅地圖嘅。再見啦！